地產，即係當然啦，男人喺屋企當中又可能大力啲啦，佢又願意做呢個責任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嚇，即係我作為小姐咧，我覺得你大力啲嘅。喺大力啲度玩，小碗紅喺度鏟雪，我睇隔離呢度影相，都踢啲雪咯。好靚喎！你幫小碗紅嗰啲相，得唔得啊？簡直係好似古裝咁樣。即係用手機真係快文吹雪嗰種 feel。播翻首中樂出嚟，簡直有咗意境出嚟。即係佢係呢個咩啊？穿越嚟到呢個世代，幫我鏟完雪就踢翻佢就翻返去唐代。但係我真心想同大家講嗱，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因為我哋同啲隔離鄰舍都好好啊，好 friend。咁我哋對面咧有華人同埋其他族裔嘅朋友仔啦。咁啊，我哋左邊亦都係其他族裔嘅朋友仔啦。咁啊，小碗紅會譬如六、星期日，咁就成條街好靜。佢會即係喺我哋鏟完之後咧，我哋知道斜對面嘅阿小哥哥咧，佢扭親條腰，咁小碗紅又去咗斜對面幫我哋鏟，即係用鏟埋追。跟住我哋正對面，即係都唔係正啦，總之就係都係斜對面嗰兩間啦，又幫埋嗰個其他。咁啊，我哋左邊咧就亦都另外一個朋友，咁啊小碗紅就即係加埋我哋自己鏟咗4家人咁樣。但係我覺得呢種鄰里互助咧，我係會支持嘅。我之前喺嗰度玩雪啦，即係俾佢睇到我啦，等佢繼續有力咁樣吹雪啦。不過，你話可唔可以講清楚先？見到你就有力吹雪嘅。OK 好。我只有企喺哇！你啲鼓勵真係犀利，係跟住。同埋仲有咧，我係潛意識一路都有一個嘅諗法，就係我要確保佢安全啊。係咩意思咧？嗱，我即係今日 Family Day 啦，亦都多咗啲朋友今日休息啊，可能一齊聽節目啊。我亦都好希望家庭當中嘅朋友留意呢樣嘢。無論你屋企當中年輕力壯嘅出去鏟雪，譬如阿仔出去鏟雪，或者係老公出去鏟雪，咁嚟計先啦。我覺得始終都有個家庭成員，你一係就出邊陪下佢，即係執頭執尾啊，或者鏟下啲細嘅地方，又或者咧你隔一陣就出去望下佢。即係人生時間就係我識得，即係我間接識咗個朋友，咁佢喺1年之前 exactly 就上年嘅大概呢個時候，年輕力壯細過我哋㗎，佢就喺屋企門口鏟雪就走咗啦。咁啊，後來好似原因係乜嘢啊？係個心臟係突然間。我即係其實佢即係總之我係間接性我知啦，因為我有共同嘅朋友認識佢。呢個男仔非常之好，好顧家，好孝順，單身嚟揾女朋友嘅。咁佢當時同我認識嘅一個小姐姐仲係好好。咁啊，總